係啊，食口煙啊，你揦着咗我個全飯啊，香港係啊食煙食嘅女人之中最有型嘅頭3名咧，阿姐你都入圍喎。我每一次食煙啲人咧都咩啊？哦，唔會太多，好貴喎，但係啊好貴啊，喂，陶傑啊，80幾蚊啊，而家財爺吹水話，好簡單唔係，咁我哋咧就抗議啦。咁咧，喂，我可唔可以喺度講下㗎？因為你嗰度好多聽眾啊。我哋係反食煙嘅，唔好啊。我知道，唔係因為我咧就禮拜日3點喺西洋菜街咧，你啲學長啊，有啲教授聽眾，唔係有啲教授啊，啲心理學家咧就出嚟演講，咁咧就假使即係大家有興趣，到時啊，前來探討咧，就禮拜日咧3點去菜街睇下李揾我哋麥姑你食煙嗰隻手勢幾呢個歐陽沙飛啦，好冇？歐陽沙飛，好啊！下星期一晚11點光明頂再會。